Hi， 呢本書叫《多巴胺國度》，作者 Anna Lembke。喺而家呢個世代，我哋生活得更加富足、更加新奇嘅時候，就需要更加多嘅刺激、更加強嘅快感，我哋先會感受到興奮。換句話講，我哋人會越嚟越容易上癮。比起30年前，我哋擁有得更多；比起30年前嘅人，我哋更難快樂，更容易抑鬱，更焦慮。神經科學發現大腦入邊咧，爽同埋痛咧，其實喺同一個區域。大腦咧係非常之努力咁咧維持爽同埋痛嘅平衡。一旦搖搖板偏向另一邊嘅時候咧，我哋大腦就會設法咧將佢咧平衡翻。例如你吸煙飲酒嘅時候，你爽咗，咁大腦咧會平衡翻，增加一啲痛嘅分泌喺搖搖板嘅另外一邊。所以你食煙飲酒爽完之後咧，你就會覺得痛苦啦。又或者我哋做一啲痛苦嘅事情，例如朝頭早起身去跑步，我哋咧係有痛苦嘅狀況。但係當我哋做完呢啲痛苦嘅狀況嘅時候咧，我哋大腦又平衡翻。當你跑完嘅時候，就會增加一啲爽嘅分泌喺你搖搖板嘅另外一邊，所以你跑完步嘅時候咧，你就會覺得爽。咁但係我哋就會話，喂，食煙飲酒之後咁辛苦，我哋之後就會驚咗唔食煙飲酒啦。但係唔係，我哋大腦咧係有一個好神奇嘅特點，我哋會記住第一嘅感受先嘅。因為食煙飲酒之後第一嘅感受係爽，咁之後咧雖然係痛苦，但係因為我哋最深刻嘅印象係第一嘅感受係爽嘅感受，所以咧我哋之後食煙咧仍然會繼續食。同樣朝頭早起身跑步，雖然之後有爽嘅感覺，但係因為我哋大腦會記住第一感受，所以咧我哋都會不其然咧就會係怕咗嗰份痛苦嘅感覺，而唔再去朝頭早起身跑步。呢啲爽痛平衡嘅分泌咧就叫做多巴胺 （dopamine）。咁作者就用咗 dopamine 嘅英文字母 DOPAMINE， 一步一步咁教你點樣去戒癮頭。分別 D 係 data，O 係 objective，P 係 problems，A 係 abstinence and asceticism 禁欲和苦行，M 係 mindfulness，I 係 insight，N 係 next steps，E 係 experiment。先講 D 先 data。首先咧，我哋要選定咧，我哋咧成癮嘅物質或者行為啦，即係對我哋咧會造成傷害嘅物質或者行為。呢點又要留意就係咧，人除咗對爽嘅嘢咧令到我哋會產生刺激會上癮之外咧，有陣時咧我哋會對一啲反感或者痛苦嘅嘢會上癮，就例如節食啦或者過度運動。有一啲人咧壓力大先會用藥多啲，但係有一啲人咧係順境嘅時候咧反而會用藥多啲喎。所以咧唔可以一概而論，係要視自己嘅情況而咧去收集一啲data。第二樣就係目的 objective， 我哋要寫低點解我哋會做呢啲咁嘅強迫自己嘅行為或者物質嘅理由。例如我哋吸煙係為咗開心，但係到底我哋有冇達成到我哋希望開心呢個目的呢個目標？好多時候嘅成癮行為係為咗舒緩或者起碼逃避一啲令到我哋唔舒服嘅感覺，但係最終呢種唔舒服嘅感覺我哋都仲係翻嚟。所以作者強調係要寫低我哋使用呢啲行為或者物品嘅目的係啲乜嘢。第三所講嘅 problem 問題，其實就係同我哋開頭所講呢個社會越嚟越富足嘅時候，我哋越嚟越難感受到快樂，所以形成呢個多巴胺嘅問題。呢一 part 喺呢度唔再細講啦。第四 abstinence and asceticism 禁欲和苦行，就係開始我哋嘅多巴胺齋戒呢個狀況嘅規劃啦。包括要齋戒啲咩呢？幾時開始齋戒？一共要齋戒幾耐？一般咧係推介4個禮拜，即係1個月。當能夠維持齋戒1個月之後，成癮嘅人就會慢慢穩定咁樣咧感受到主觀嘅幸福感嘅提升。喺齋戒嘅開頭咧係會容易焦慮，容易肚屙、失眠、不安、憂鬱，或者更加想做啲我哋要戒嘅嘢。除咗心理層面，喺生理層面咧都會有影響，例如頭暈、頭痛、胃痛、皮膚痕癢呢一啲。所以咧，我哋唔可以下下靠意志力啊，因為意志力咧，一日入邊咧24小時入邊咧，其實我哋咧喺生活入邊已經不停喺度消耗意志力，而我哋每一日嘅意志力確實係有限，所以我哋戒癮除咗用我哋僅餘嘅意志力之外，我哋都要靠住外界嘅一啲方法去自我監察。第一，我哋可以喺特別嘅日子公告你要戒斷嘅一啲嘅行為或者物品。所以啲人話生日願望咧要唔講出嚟先靈。我認為生日願望咧，你真係要做到嘅話，請你大聲咁講出嚟，咁先會靈。之後再利用時間嘅限制，俾自己1個月嘅時間去做到呢一個戒癮。再利用地理式嘅限制，例如我哋想食煙，咁我哋咧就將包煙咧
去放到我哋好難先攞到嘅位置，咁呢個就係地理式嘅限制。第四就係思考呢啲物質同埋行為係咪符合我哋嘅人生目標同埋我哋嘅價值觀，不停咁樣用文字寫出到底有啲乜嘢係觸發到我哋咧會成癮嘅開關。例如想戒煙嘅，到底我哋做咗啲乜嘢嘅時候，諗緊啲乜嘢嘅時候，感覺到啲咩嘅時候就會想食煙。咁我哋咧一一咁樣寫出嚟，亦都可以諗定我哋如果萬一一個癮頭起嘅時候，到底我哋有啲乜嘢後備方案，例如即刻落去散步，即刻沖個凍水涼。第五 mindfulness 正念。正念就係唔帶反應嘅好奇心同埋悲憫，去觀察你自身嘅思緒同埋感受。最重要係唔好去試圖逃離呢啲諗法同埋感覺。事實上，我哋第一個嘅原始想法同埋感受係經由我哋嘅遺傳、我哋嘅基因、我哋所面對過嘅人事物而生起。就好似我哋嘅胃會分泌出胃液一樣，我哋其實自己控制唔到嘅。我哋呢啲諗法同埋感受都係自然而生，都唔係我哋控制得到。正念就係用第三嘅角度去嘗試質疑翻我哋最原始嘅念頭。我哋去探索一下大腦不停叫我哋去放棄齋戒，接觸翻癮頭嘅聲音，亦都係大腦咧嘅一瞬間嘅精心編造出嚟嘅。大腦會不停說服我哋放棄齋戒呢一個念頭，都要需要翻我哋用正念嚟到去質疑大腦嘅聲音。另外，我哋都要咧正視一下無聊呢個問題。無聊咧都會令到我哋翻返去癮頭嘅一個主因。其實人咧潛伏喺無聊底下咧，自古以嚟咧有揮之不去嘅恐懼情緒，就係我哋活着呢件事嘅意義係啲乜嘢？當時人嘅癮頭就係想逃避呢一個活着係咩意義呢一個問題。當我哋有嘢忙嘅時候，我哋就唔需要考慮呢一個問題啦。大腦不停利用癮頭令我哋可以分心。當我哋齋戒嘅時候，無聊就會登場，跟住之後就係無邊嘅恐懼，擔心人生嘅意義，死咗之後會點呢一啲嘅問題。好多時候癮頭復發都係喺無聊嘅時候，所以我哋必須要學着期待無聊嘅出現，而唔係逃避無聊。無聊其實係俾到我哋嘅機會去調整生活入邊一啲嘅排序，令到我哋根據自己嘅目標同埋價值去決定事情嘅輕重緩急。又或者無聊俾到我哋所需要嘅空間同埋時間去孵化出新嘅諗法。下一個就係 I insight 病識感。我哋大多數都會不知不覺入邊咧會講大話，我哋唔知道咧自己會點解要咁樣做。基本上咧講大話咧係反射嘅動作，我哋咧其實係用意志力咧去講實話嘅，而我哋脫口而出嘅咧大多數都係大話。因為我哋大腦咧嘅回路咧就係將咧說謊咧變成一個武器或者一個盾牌，進可攻退可守。因為好多時候如果我哋說實話，我哋嘅內心咧會有預期咧，往往都會伴隨住一啲恐懼，好擔心講咗實話之後會有一啲負面嘅代價。但事實啱啱相反，我哋越能夠打開自己，越不設防咁去面對人哋嘅時候，人哋反而越會靠近我哋。因為當我哋展示自己唔好嘅一面嘅時候，別人同樣睇到唔完美嘅自己。根本唔完美就係人性，本來呢個世界就係無人完美。而且當我講實話嘅時候，對我嘅腦神經咧都係有好大嘅好處，就係當我講完實話得到別人原諒嘅時候，我會體驗到一個親密感嘅大爆炸，腦入邊釋出大量嘅多巴胺。所以為咗得到更多嘅多巴胺，令到我哋有滿足感，我哋要對所有人徹底嘅誠實。同時就好似阿德勒嘅環向世界一樣，我哋要有被討厭嘅勇氣，要有信任別人嘅勇氣，相信呢個世界係美好，相信呢個世界係冇壞人，只有氣餒嘅人，相信呢個世界係一個有秩序、可預測、冇危險嘅地方。喺呢個環向嘅世界有一個豐盈嘅心態，無論如何生而為人，我喺呢一度嘅目的就係要相信呢個世界都係好人，別人係點樣對我哋都不重要。這就是阿德勒同埋岸見一郎嘅被討厭的勇氣，亦都對人要有徹底嘅誠實。嚟到 N next step 呢步就係要考慮過呢一個月嘅多巴胺齋戒嘅日子，列出喺呢段日子嘅利弊得失嘅比較，再去認定一個下一步嘅計劃書。最後一步 E experiment 實驗。往後嘅日子，我哋都要靠住自己不斷喺度自己監測自己，同埋對自己徹底誠實咁進行調整。希望大家了解咗我哋腦神經入面嘅多巴胺嘅角度，將一啲對我哋有害嘅物質或者癮頭係可以戒除，達到身心平衡。
特別中意呢本書嘅正念嘅部分，相信呢個世界都係一個豐盈嘅世界，相信呢個世界都係我哋每一個人都值得相信嘅世界。呢本書分享到呢度，多謝各位。